眾大家好，歡迎肥豬啊！嗱，咁唔知大家咧有冇畫過畫咧？咁我相信大家都一定有啦。但係你有冇試過畫啲好有意義嘅畫咧？嗱，咁好有意義咧，呢個嘢唔係即係唔係人哋覺得好有意義，係你自己係覺得呢幅畫有佢意義所在嘅。好嗱，咁樣咧，今日我就畫咗一幅咧，我覺得佢係我人生裏面咧，我人生裏面其實我畫畫超級差嘅，但係呢一幅我都係我人生裏面嘅代表之作啊！好嗱，俾你睇下先。噔噔噔，係咪覺得好靚咧？嗱，咁樣其實呢度係倒轉咗嘅，黃色咧其實應該喺左上角嘅，係啦，呢度倒轉咗，不過一樣咁靚咯。好啦，咁我首先嚟解釋一下呢幅畫個含義啦。咁所以有啲咳。嗱，咁樣咧，呢幅畫咧嘅含義咧就係咧，嗱，呢個紅色嘅波，嗱，唔知你見唔見到？嗱，雖然我唔係畫得好遠，呢個紅色嘅波咧，佢點樣都係一樣嘅。佢嗱一個紅色嘅波就係一件事，你係冇辦法改變佢嘅。佢係呢件事，佢點樣都係一樣，去到邊度佢都係一樣嘅。咁如果你唔明咩意思？嗱，即係等同於你考到0分就係0分，你冇得改變，除非你去自己去加分數，咁係唔啱噶啦。呢度同大家講，咁然後你考100分就係100分，冇得改變嘅。但嗱，咁然後咧，咁點解我每個背景顏色唔一樣啦？嗱，每個背景顏色係唔一樣嘅。嗱，今日咧點解咧？就係咧，我想講一講咧，就係咧，嗱，因為我講嘅每一件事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嗱，即係等同於我考咗50分就係考50分，冇得改變嘅。除非你話可以進步，不過今次成績就係咁樣，冇得改變。咁但係喺唔同角度睇呢件事，佢就會唔一樣啦。例如第一個黃色，嗱，黃色嗱，咁你會問我點解溝起橙色？因為我第一次畫風我仲未成熟，我咧就唔小心咧將個黃色同埋紅色就唔小心溝埋咗，係啦，所以就變咗橙色。咁個橙色你唔好理啦，就當係紅色啦。嗱，今日咧就係咧嗱，呢度係有喜憎愛同埋呢個色嗰個就係喜憎愛照。嗱，咁樣咧我講一講先啦。嗱，呢個喜咧就係咧呢個黃色代表喜，即係咧有啲家長啦，呢啲背景色就係家長啦。哇，你好叻啊！你考咗50分啊！你竟然合格啊！嗱，咁樣咁呢啲就係黃色版本嘅家長。嗱，咁樣咧，如果此時咧，嗱，你會見到咧。紅色咧佢係會好啲嘅，即係呢個紅色佢雖然冇其他特別嘅差別，嗱，不過咧喺呢個情況之下，紅色佢係會開心啲嘅。嗱，同埋如果你可以見到咧，你就會發現呢度仲有第二隻顏色就係橙色啦。嗱，咁樣而家咧，同埋咧，如果你會見到咧，佢咧係會好似係會靚啲嘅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其實喺我嘅視線可能佢係深色啲嘅，可能喺你嗰度睇唔到，但係呢度係深色啲嘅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家長咧一定要正面咁樣同孩子講嘢，咁樣孩子先會更加開心。第二個綠色嘅就阿曾小姐啦，大家好熟悉啦，嗰個揾住老朋友。嗱，咁樣咧，呢個綠色代表憎啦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有一啲好憎嘅成績嘅家長嘅啫，冇搞錯啊！你竟然考咗分數，冇搞錯啊！咁樣就爆鬧細路仔，咁你可能話呢啲係流，不過我係睇得出佢好憎個分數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同埋有啲家長仲唔講道理添，去揾老師上訴添。我喺 YouTube Shop 嗰度見過一個，我真係嗰陣時我想鬧爆佢咁滯，佢明知係佢個仔錯嘅，佢竟然喺度同老師上訴，我真係超級嬲啊！好嗱，咁樣咧，而嗱呢個阿曾嘅家長咧，就會令到細路仔咧就變得冇咁開心啦嗱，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一度咧，佢係會咧綠色嗰度咧，尤其綠色嗰度有啲顏色係被紅色溝咗嘅，即係代表咧綠色嗰個細路仔咧，同埋佢有少白色嘅，呢個唔係我游唔暈，嘅。呢個白色嘅意思就係咧，孩子會逐漸變得唔開心嘅。呢個白色意思代表佢唔開心。同埋咧，孩子有可能第時會報復父母嘅，係啦，佢有可能會報復父母，就係咧，佢紅色嘅嘢咧，已經流去父母嗰度，即係代表佢哋已經係有少少紛爭開始緊㗎啦。咁
但係咧佢亦都可能個孩子會完全跟住個父母，佢係完全唔會反抗個父母。嗱，但係好多父母以為呢個好結果，但其實呢個係一個最差嘅結果。你只會令到佢好似機械人咁樣，冇即係淨係好似跟從你咁樣，完全唔會做其他嘢。嗱，同埋我同大家講一下啦，人生意義唔淨係得學習嘅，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嘅，所以咧唔好將學習放喺第一名嗰度。第一名有好多其他嘢。OK， 嗱咁我都唔知，不過喺我心目中看來，第一名係自己。OK， 喺我心目中看來。好，咁然後咧第三個啦，就係呢個嗱，今次影片時長會耐啲，因為我要慢慢介紹幅畫喺呢度。呢個就係藍色背景，中間咧就係紅色圈啦。嗱，咁樣咧。藍色背景咧就係話啲家長就好傷心咁樣咧喺度，哎呀仔啊，你第時點算啊？你考得嗰50分嘅咧，你生活唔落去㗎，咁樣啦。嗱，咁樣咧呢一種家長咧，我係用藍色嚟形容佢，因為好悲觀啦。咁樣咧，孩子有可能會陷入到你呢種悲觀嘅情緒，就導致咧佢變到好唔開心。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差咁樣。咁樣咧，佢都有可能會變得好唔開心啦。所以咧，呢種家長亦都唔係好好嘅。好，嚟到最後一個啦，亦都係4格裏面最差嘅黑色背景。嗱，其實雖然我呢度話黑色啦，只不過其實我係有溝橙色落去嘅，只不過咧我低估咗黑色嘅能力啊！我咧擠咗勁多黑色落去，然後我就擠最橙色落去，點知溝到超級黑，完全咁搞唔掂，所以後來咧就變咗黑色啦。不過如果你有仔細睇咧，你會發現到佢係比平時嘅黑咧會淺咗少少嘅。同埋咧，佢係會橙咗少少嘅，係啦。嗱咁咧，同埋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中間嗰個圓圈咧啊，同埋嗰個黑色嘅線就好焦佢就，孩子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我覺得好驚你未來嘅生活，而家即刻去報補習班，即刻去報咁樣。咁呢種父母都認為，我自己認為嘅啫，你可以唔認為嘅，我都覺得係最差嘅。嗱咁樣咧，就係因為咧。如果你係咁樣好似咁緊張啊，你咁緊張逼孩子做一樣嘢，咁其實你唔係一個好嘅家長，你淨係自己認為你自己好好㗎咋。同埋咧，黑色咧係一個好差情緒。如果孩子可能做唔到某啲嘢，你會喺度狂鬧佢，咁樣都唔係一個好嘅家長會做嘅嘢嚟嘅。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中間圓圈咧，俾我黑色嗰度油咗少少，咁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咧佢嗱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咧？如果咧啲家長虐待個兒子，唔係或者即係兒童啦，佢有可能會變得好似想報復社會咁樣嘅，所以咧即係代表呢個黑色有可能會令細路仔有報復社會嘅意圖嘅，所以咧大家千萬唔好學呢個黑色嘅父母啊！好，我今次去到呢度，中意朋友可以訂閱 like 同分享，拜拜。